大家好，我係卡神 Sir 啊，好耐冇見啦，係啦，咁啊都見好耐冇拍片咧，咁所以咧就想拍翻片咧，教大家點樣用電腦嘅，係啦，咁呢期咧就好興嘅一個叫 Google Gemini 啦，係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咁啊，2026年咧呢個3月嘅16號咧。Google 咧就正式向香港咧就解除咗個限制，就可以免費使用我哋呢個 Google Gemini 啦。咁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啦？咁啊 Google Gemini 咧其實都幾強大嘅一個人工智能嘅。咁相信大家咧有呢個試玩過咧，咁都可以體驗到都係人工智能嘅強大㗎啦。咁啊，不論係手機啦、電腦啦，都有呢個嘅 Gemini 嘅使用嘅方法嘅，係啦。即係你話如果 Android 機嘅話咧，其實如果你個版本已經 upgrade 咗嘅話咧，就已經咧撳實個開關。就會呼喚到我哋 Gemini 出嚟嘅咯喎，咁如果 iPhone 嘅同學仔咧就需要 download 翻佢個 app 咧，就係嚟用我哋呢個嘅 Gemini 嘅。咁而喺電腦啊，亦都可以用到網頁版嘅 Gemini 嘅咯喎，係啦。咁而家 Gemini 咧嗰個強大，大家可以再慢慢去發掘更加多嘅一種玩法啦。咁今日咧唔係想教大家用 Gemini 喎，咁今日咧係想教大家咧用 Gemini 後邊有一個模型咧叫做 Veo 3.1。咁 Veo 3.1咧係 Google Gemini 入面咧就一個可以用嚟製作影片嘅一個模型。咁佢如果你話就咁喺網頁版嗰度咧，你話叫 Google Gemini 幫你生成一段影片咧，佢係可以嘅。不過佢會收費，係啦，佢會開咗一個畫面，就會變咗叫你訂閱咗先能夠可以用到呢一個嘅影片製作嘅服務嘅喎，係啦。咁所以咧今日咧卡神想教你哋咧點樣利用一個唔需要錢嘅途徑，而可以玩到我哋呢個 Google 嘅 Veo 嗰個3.1嘅製作有聲嘅影片，係啦，咁做出嚟嘅效果咧都唔會太差嘅。咁今日我哋就一齊去學習下點樣去利用呢個 Google Veo 3.1去製作一個影片啦。好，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同學仔，咁我哋開始我哋呢一個嘅用 Google Veo 3.1去製作一段有聲嘅影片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啦，開翻我哋嘅 Google Chrome 先啊。咗之後呢，咁我哋呢就撳一撳右上角嘅登入，入到嚟呢個版面，登入翻自己嘅 Gmail 同埋入翻自己嘅正確嘅密碼。好，成功登入咗之後呢，大家可以睇到右上角呢會見到自己嘅名稱啦。咁跟住呢，旁邊會有9點嘅，麻煩撳一撳嗰9點。好啦，跟住幫我揾一揾呢個叫做 Views 嘅嘢，係啦 ，Views 呢一個係啦，紫色呢一個啊，係啦，咁我哋撳一撳佢啦。好，入到嚟之後呢，佢就會呢就同你講介紹啦。咁我哋直接撳呢個空白影片。好啦，咁右上角呢就會有啲提示嘅，咁我哋可以交叉咗佢，唔需要理會啊。好啦，咁跟住呢，就我哋見到呢第一個寫住 Veo 呢一個掣咯喎，係啦，我哋撳一撳呢個 Veo 呢一個掣，咁你就會彈咗呢，會見到呢寫住 AI 短片啦，跟住寫住 Veo 3.1嘅，係啦，唔需要轉㗎，因為冇得轉嘅，係得一個模型嘅啫。咁跟住呢，佢就同你講請盡量用英文輸入提示啦，獲得最佳嘅結果。係啦，佢寫住唔支援其他語言嘅，其實你照用中文打你個提示詞呢，其實都可以嘅。咁當然啦，你用英文嘅話，佢就會嗰個支援性會更加高啲咁解嘅啫。係啦，咁但係唔緊要，我喺度呢，照用中文俾大家睇下先啦。好啦，咁我就照寫一個嘅提示詞出嚟啦。好，咁啊，譬如首先天氣晴朗咯，跟住一男一女在公園長椅，一男一女坐在公園長椅。好啦，藍雪，今天天氣真好啊。好，咁跟住女雪，對啊，我們一起去散步啊。好，跟住好啦，跟住説完後，兩人一起向前走。説完後，兩人一起
離開長椅向前走，係啦。好，咁我哋其實呢，你可以上面呢加翻一句呢，就生成一段有聲音的影片，係啦。點解要加埋呢一句呢？最怕佢嘅就係會整咗冇聲嘅影片，係啦。咁因為呢，我哋呢就想嘗試下有聲嘅影片，去配埋個聲出嚟嗰個效果會係點樣咯喎。好，咁我哋呢睇下個提示詞啦，生成一段有聲音嘅影片咯。咁跟住呢，天朗氣清，跟住就一男一女坐在公園長椅上，咁跟住呢，就男説。呢一個今天天氣真好啊！女説對啊，我們一起去散步啊！咁跟住呢，説完後兩人一起離開長椅向前走。好，咁我哋睇完呢個提示詞之後呢，我哋個腦海裡面呢都大概有個畫面噶咯喎。咁我哋呢試下就叫佢生成，睇下生成出嚟會有啲乜嘢嘅成品俾我哋睇到啦。我哋就撳生成。咁浸完個生成之後呢，就會見到呢右下角呢個位置呢就會喺度撈緊噶啦。咁我哋就等佢撈完呢，我哋就可以睇到個效果啦。好，咁啊，見到完成咗之後呢，就會出現咗個畫面啦。咁我哋呢就可以今天天氣真好啊！對題，撳一撳。我們一起去散步。好啦，咁段影片呢就會入咗去我哋個嗰個畫面上面啦。咁你見到呢，當中入面兩個人呢，咁啊一個男一個女啦，咁啊見到比較年紀大啲咁樣啦，係啦。咁當然啦，如果你唔想年紀大啲嘅，咁你咪自己打提示詞，就一對年輕男女咁樣咯，係啦。咁呢度呢，因為你冇講清楚，所以呢，你見到嗰個主人翁呢係會比較年紀大咗少少咁樣嘅，係啦。咁當然如果你想年輕啲嘅，自己去再修改下嗰啲 prompt 嗰啲嘢咁樣咯。咁我哋試下播放睇下段影片咯喎。今天天氣真好啊！對題，我們一起去散步喲。OK， 好，播完啦，8秒啫。咁你見到呢，其實個效果呢係都算偏自然嘅。咁同埋個出嚟嘅效果同埋啲聲音效都唔係話差得去邊，係啦。以免費嘅程度嚟講呢，其實係真係嗰個效果都幾突出㗎啦，呢樣嘢係啦。咁所以呢，大家呢可以嘗試下輕鬆玩，嘗試下可以創作更加多一啲有趣嘅影片，係啦。咁我哋呢今日嘅教學嚟到呢一度，希望大家嘗試下可以練習下用下我哋 Vioo 3.1點樣去製作一啲有聲嘅影片咯喎。咁如果中意我段影片嘅話呢，咁就麻煩大家呢俾個 like 我啦，亦都分享俾更加多朋友仔一齊去學習下我哋呢個 Vioo 3.1點樣去製作一啲有聲嘅影片。咁啊，如果大家整咗一啲影片嘅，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分享下啦。咁我哋下段影片再見，thank you 晒，再見，拜拜。